係啦，咁多位中六嘅同學，你哋好。咁我哋今堂就講下隋唐盛世嘅最後提示。咁呢盛世文帝太宗喺我哋今年 DSE 就大家麻煩溫熟啲啦。咁我而家講係一啲經典題目，或者大家容易犯嘅錯誤去叮囑下你哋啦咁樣。咁太宗嘅一條經典題目就係2016年啦，係啦咁樣。咁佢就問你話到底係個人能力自治係主因定係時勢呢？咁我只係俾其中一個角度你啫，就係如果你嘅立場係個人能力自治先係主因嘅話呢，而唔係時勢，咁而家就教下你哋反方觀點係點樣寫啦，係啦，即係你要駁論㗎嘛。有人覺得係時勢促成嘅，咁呢個時候呢，有乜嘢隋代嘅課題你要講呢？其實呢一條題目你一考嘅話呢，就係其實係你文帝太宗你都要熟，你呢一題先答得好嘅，係咪？係啦，咁到底講個時勢你可以講咩？其實你就可以講下倉庫留低咗50-60年之用喎，係咪？文帝、楊帝留咗勁多嘅基建喎，係咪？另外仲有啲制度喎，係咪？太宗只要有效利用就得啦。咁然後你各個措施你講下啲事實啦，係咪？倉庫頭先講過50-60年啦，河渠有咩渠呢？係啦，廣通渠啊、永濟渠啊、通濟渠啊，同埋江南河啊、西洋道啊、虹溝啊咁樣嗰啲，或者係即係我頭先講多咗啦。咁總之就係話你去各個措施講下事實，咁但係你要反駁，係咪？你似乎都好強喎咁樣嘅即係咁樣嘅反方觀點，但係其實你係可以又係好似上一條秦漢片我講過話叫做橫向歷史思想啦，係咪？嗱，思維啦，咁其實就你可以交代下楊帝即位嗰陣呢，其實佢接手嘅係比唐太宗啱啱接手嘅係更加美好嘅一個帝國嚟噶嘛，係咪？咁但係啦，楊帝呢係可以令到佢速亡嘅，係咪？喺呢件事上高你一比較嘅話，就太宗嘅個人能力係緊要好多啦，係咪？你時勢嘅話，你撞上一個冇用嘅或者好暴虐、好奢微嘅皇帝，咁佢都好快滅亡噶啦，係咪？你可以咁講。咁但係相反啦，太宗即位嘅時候，人口呢少過隋代啦，經濟凋敝啦，仲要係外族竭力可汗仲攻到去長安附近嘅，係咪？係啦，咁所以啦，就係話你可以咁樣解釋啦，就係太宗嘅個人能力呢係更加重要嘅。呢個就係第一個駁論，我提議係點樣寫啦，係啦。咁到第三啦，係第三點呢，我要同大家講就係話你哋唔好掛住背史實啦，係啦，要講下點解會令到貞觀自治嘅，係啦。我舉個例子就係三省六部制啦，係咪可以提升行政效率嘅？咁一啲問題都冇。三省長官係乜嘢？背得好開心。六部有咩做？背得好開心。政事堂係用嚟做咩？背得好開心。然後呢一度你就喺度直接飛過去呢，就係令到貞觀自治呢。呢一樣嘢係唔好嘅，係啦，呢一樣嘢係唔好嘅。你係應該係加上呢，就係話一啲我哋叫做推論，譬如三省分工職能明確，三省係有審核，有起草審核同埋執行，係咪？分工好明確，而且又可以互相制衡監察嘅，係咪？係啦，又可以避免權臣，又可以避免失政出現，於是貞觀就自治啦。嗱，你咁樣講呢，先至係可以有埋推論。有史論，你除咗有史識，你仲要有史論，咁樣你先可以攞到高分嘅，係啦。你記得呢句説話啦，係啦。咁好啦，到第四啦。第四嘅話呢，就係隋唐嘅一課題呢，其實佢嗰個特徵呢，都係幾好用嚟考2合格難高分嘅，因為佢係既考深度，亦都考廣度啦，係啦。咩叫既考深度亦都有考廣度呢？就係2020年第3條呢，係啦，就問文帝嘅節儉勤政係咪休養生息為隋唐盛世奠定基礎？呢度總共係有4個角度啦，係啦，4個角度，係咪？咁到底咩嘢叫深度，咩叫廣度呢？嗱，你節儉勤政嘅話呢，呢啲咪考緊你深度咯，係咪？你節儉文帝點樣節儉法？你放4-5個史實冇你放4-5-6個史實咁樣一放，你嗰個段落幾乎都一定係冇乜問題㗎啦，係咪？因為你講古仔啊嘛，你勤政都係嘅，係咪？你講緊佢成日做嘢做到好晏，係咪？佢會派邊個去邊度巡，係咪？
另外係會去澄清一啲理智嘅，係咪？邊個做得好會讚佢嘅，係啦。咁我喺呢度我唔講特別啲事實啦，因為我哋趕時間慳翻啲時間啊嘛，係咪？係啦。咁但係啦，休養生息同埋隨堂盛世奠定基礎呢一啲咧，就係其實係考緊你講道啊。係啦，講道，你可唔可以就住呢兩個作答方向去舉一啲隋文帝嘅一啲事蹟事功出嚟？係啦，譬如話休養生息嘅話咧，嗱呢一堆嘢，整理戶籍啊、均田制、輕徭國庫、倉廣通渠，係咪呢一啲嘢？整理戶籍、整理戶籍、均田制、輕徭國庫，呢啲其實就係去恢復翻嗰個生產啊嘛。係咪？你要整理好嗰個戶籍，你先俾到田佢哋。你俾到田啲老百姓佢哋耕，然後仲要係唔好收佢哋重稅，佢哋就可以喺塊土地上高耕田，然後慢慢繁殖人口啊，係啦，唔好成日搞佢哋啊咁樣。呢啲咪休養生息咯，係咪？係啦，而倉啊，係咪？你有義倉嘅，係咪？災年你百姓冇咁易餓死啦，係咪？都叫休養生息啦，係咪？你可以咁樣解釋。咁另外廣通渠啦，係咪？令到京師嘅糧食係咪充足咗嘅？係咪？咁啲物價冇咁易飛漲啦，係咪？咁但係府兵制咧，都係一個二流嘅考點嚟嘅喎。即係你府兵制打仗喎，係咯？點解關休養生息事嘅咧？係咪？其實就係話，你可以交代下，就係話徵兵制咧，呢一種係一種徵兵制。徵兵制嘅特徵就係話，係義務兵役嚟嘅，係啊，你可以交代下徵兵制，我哋叫做義務役，即係咩咧？就係國家唔出糧俾你嘅，係啊，你係義務要當兵嘅咁樣，入到字係義務役。咁所以啦，變咗話唔使國家為咗軍費開支而加稅啊嘛，係啦，唔使國家為軍費開支而加稅，咁咪休養生息咯，係咪？如果你個國家成日打仗，軍費開支好大，咁啊，可能百姓嘅負擔就好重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你既然休養生息，你可以交代下咧，就係話阿文帝咧係比較少好似武帝、太宗咁樣中意打仗嘅，係咪？但係當然你其實唔好同太宗比較啦，因為佢之後噶嘛，係咪？你盡量之前嘅話，你可以同漢武帝比較，係咪？漢武帝好大喜功係咁打仗，係咪？係啦，咁所以啦，佢呢一個叫做休養生息呢個 point 咧，如果你話佢到時候嗰個 marking scheme 咧，總共咁樣 take 法咧，咁其實我諗大多數人咧，頂多都係答到前三個嘅啫，係咪？咁你但係後三個又冇，咁所以你好容易俾人哋唔覺意扣咗分，係啦。咁所以你如果想攞15分嗰啲頂點嘅話，我哋要注意下，就係話一啲題幹、一啲提問方向喺資料出現咗咧，你要心裏有數，佢係想你答乜嘢啦。嗱，所以又分返去啦，單元鳥瞰好緊要啦，係啦咁樣。咁按圖殺記啦，到時候你哋可以咁樣講嘅，係啦。咁你亦都盡量係比較規模少少啦，係啦，即係比較仔細一啲、細緻一啲，就係話到底你個腦海入面嘅單元鳥瞰，你望咗落去嗰個 point 覺得佢唔關事嘅時候，就麻煩你諗深一層，再諗真啲，佢到底係咪唔關事咧？定係純粹係你諗漏咗咧？係啦，咁樣咁。係啦，就係咁樣。咁而為隋唐盛世奠基咧，咁其實係有兩個角度嘅。係啊，第一個角度咧，我哋叫做制度；第二個角度叫做基建。係啊，希望你哋從呢兩個角度入手。嗱，你可以從制度同埋呢個基建入手。係啦，咁佢的確係有剩低咗好多嘢啦。咁而大約就係咁啦。呢個課題咧就係即係呢一條咁經典嘅題目，就麻煩大家去小心去處理佢啦，係啦。咁而至於就係話呢啲隋唐盛世，佢可以問失政嘅，係啦，即係佢隋唐咧係好有吸引力啦，係咪？你溫熟呢兩個皇帝，你玩下手可能選答題你好開心嘅，係咪？係啦，咁但係啦，係可能係佢需要分高下嘅話咧，就會有啲跨 topic 嘅出現，係啦咁樣。咁上 A5 星星嘅同學仔應該係特別留意嘅。咁就係話啦，各個盛世都有失政，佢喺你考試當中佢扮演乜嘢角色咧？你有可能係用嚟做皇帝比較嘅駁論，問你太宗同埋文帝邊個好嘅，係啦。咁你如果覺得文帝好好，你就要係咪有人踩下文帝，你就要幫阿文帝辯護咯喎，係咪？或者話，如果你覺得太宗好好嘅，有人踩下太宗，咁你都要幫阿太宗辯護，係咪？
係咪咁嘅？明唔明嗰個意思？係啦，咁佢亦都可以單獨問，短短地3分咁樣問你咩事啊？呢件事太中隊冧咗邊個啊？喺邊度隊冧㗎？係啦，或者係咁樣係有咩唔好啊？咁樣係啦 ，OK。咁而另外文帝咧就係呢一個叫做易處失當啦，係啦。咁太宗就係玄武門之變，係啦。咁但係易處失當咧，你可以卸駁嘅，就可以話其實係獨孤皇后同埋楊素同埋楊廣夾埋去蒙蔽咗呢個文帝。係啦，咁呢個係你可以咁樣去講啦，係啦。咁而玄武門之變嘅駁論方向，你可以話就係話太宗夠當機立斷，係啦，佢係將政變局限咗喺宮入面啊。佢喺玄武門之變斬草除根咧，係真係殺咗，咁的確係好殘忍。但係你可以講就係，如果建成元吉走咗出宮嘅話咧，就一定開戰㗎啦，咁就會生靈塗炭啦，係咪？咁而太宗奪位之後咧，佢又唔係真係咁濫殺無辜嘅，係咪？建成元吉除沒群雄嗰啲舊部，佢都係好寬容咁樣對待佢哋啊嘛，係咪？咁你可以見到太宗其實都有公心喺度啊，你可以咁樣去為佢做一個辯護嘅，係啦。呢兩個皇帝嘅，萬一你哋要用到嘅，係啦，你就知道要點樣反駁啦，係啦咁樣。咁呢啲史論就你喺教科書嚟慢慢溫，如果你係溫教科書嘅，你學校係溫教科書，如果有筆記當然好啦。你如果溫教科書嘅話，你要小心嗰一啲兩邊嘅嗰啲資料選讀啦，同埋呢個資料延伸嗰度係啦，同埋下低嗰啲細字都有用嘅，係啦。因為你呢一堆嘢其實就係從有可能係從你本書度出現啦，或者從坊間嘅一啲書出現啦。咁而家因為你就嚟考啦嘛，咁所以就貫口式啦，係啦咁樣。咁到第六啦，就係話隋文帝嘅嗰一個我哋叫做特別明顯嘅一個考點咧，就係佢嘅經濟措施。文帝嘅經濟措施咧，總共係5到6個 point 好多嘅，係啦。大朔貿易、書籍法、均田制、租庸調、輕徭薄賦、設倉儲教同埋廣通渠啊嘛。咁多個咧，佢可以10分題係咪？或者6分題短答都得。係啦，或者佢問你地圖冇問題，係咪呢一堆嘢？咁總之就係隋朝嘅嗰一個叫做好富庶嘅，係咪？所以佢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特徵，就係文帝嘅經濟政策其實好成功。所以你要對你揾文帝，你最好就特別留意佢嘅經濟政策啦，係啦 OK。咁而當年有一條係好近嘅，係啦，佢就係問話文帝點樣解決百姓逃稅嘅問題咧？有人答均田制同埋租庸調制嘅。係啦，均田制、租庸調制，係啦，咁係其實係唔好嘅，係啦，係唔理想嘅。其實你只能夠係答大朔貿易、書籍法同埋輕徭薄賦啦。係啦，點解咧？就係因為你大朔貿易係真係好確切咁樣去應對到呢樣嘢嘅，係啦。咁就係因為你係按照百姓嘅容貌同個戶籍係當嘅同佢戶籍年齡做比對啊嘛，係咪咁樣無所遁形？書籍法可以避免百姓去隱瞞財產啊嘛，係咪？你中央發個戶籍冊落嚟，叫你個地方嘅官員要清，每年都要清一次嘅，係啦咁樣。咁呢個第二啦，第三就係輕徭薄賦啦。輕徭薄賦你要交代下，就係話文帝減咗即係減咗咩稅啊？係啦，幾時減咗乜嘢稅？平陳之後有減稅嘅，倉庫爆咗有減稅嘅，係咪？咁而另外啦，點解唔可以答租庸調咧？係啦，咁其實又就係因為呢個係稅制嚟嘅，稅制唔係一個稅率啦，係啦，所以啦，如果你答話你我阿 Sir 我好中意租庸調制㗎，咁點搞咧？你其實你可以交代下，就係話你可以交代下只收率三成。係咪？跟住你背翻後面嗰啲數字啦，係啦，好收好稅率低啦。你要強調嗰個稅率低嚇，強調個稅率低。你唔可以講嗰個稅制話租係收乜嘢，用係收乜嘢，調係收乜嘢。佢係冇辦法針對性咁樣解決逃稅，因為你租庸調制，你可以唔收3石，你收100石都得噶嘛，係咪？你明唔明嗰個意思？係啦，咁樣。咁所以啦，呢個其一，其二就係你寫輕徭薄賦可以令到百姓自願脫離豪強，加入政府成為課稅戶咧，呢個冇乜人識寫嘅，係啦。當年話，另外啦，新增嘅丁數同戶口數咧，都係你哋需要去
背到嘅。呢個佢特別強調話需要你哋去寫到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文帝太宗當前嘅一啲我哋叫做常犯嘅一啲我哋叫做錯誤啦，係啦。咁就係駁論未必識寫啦，係咪？唔識得講點樣令到自治啦，係啦。咁亦都係有時候深度廣度要求緊嘅時候，廣度上高可能會答漏嘢啦，係啦。咁樣，咁我哋而家去下低啦，係啦。咁如果係爆冷門嘅話咧，咁上年安史之亂嘅背景咧喺必答題係出咗嘅，係啦。上年咧必答咧係安史嘅背景啦。係啦，上年必答啲字好核突，係啦。咁但係啦，安史嘅過程地圖同埋影響咧，大家可以特別留意下啦。另外就係一啲玄宗嘅大臣，當年有試過配對嘅，係啦，你都可以特別留意下。咁咧，例如咩咧？安史之亂過程嘅地圖，長安應該識啦，係啦。但係潼關記得潼關係夾咗喺應該係夾咗喺洛陽同埋長安之間啦，如果冇記錯係啦，你翻去睇多次啦，係啦咁樣。咁而另外靈武啦，太子李亨即位嘅位置啦，睢陽係你今年中文走去考啊嘛，係啊，張巡許縣守睢陽喺度，最後食人肉啦，係咪？係啦。咁另外就係平陽范蘆河東啦，安祿山嘅嗰啲河北三鎮嘅地圖位置啦，馬嵬驛係楊貴妃香消玉殞嘅地方啦。係啦，咁呢啲地圖位置都麻煩大家記得啦。咁而影響方面就係話其實冇乜駁論嘅呢一個係啦，佢叫你直接背書嘅啫，就純粹係睇機會 level 5星星係留俾有準備的人啦，係啦。咁但係呢度好多嘢背，呢度總共係5個 point 啦，係咁，但係佢走唔出呢度噶啦，係啦咁樣。咁而極少見嘅咧就係開元之治咧係玄宗點樣糾正呢個武衛弊政啦。咁最常見嘅你話就係財泰斜封官啊，呢個叫做革新科舉啊，或者係呢個叫做括弧禁教節用呢一啲嘅，係啦。咁你都可以去特別留意呢幾點啦，係啦。咁而另外一啲常錯嘅位咧，其實就係話隋代嘅首都係大興啊，係啦，就千祈唔好寫咗顥京啦。另外係官倉、義倉唔可以有一啲特別嘅名，譬如公倉啊，係啊咁樣啦，或者新倉啊咁樣，係啦。咁呢個另外都係。咁另外你可以特別留意下隋嘅渠、長城同埋外族嘅位置外族可能冇咁常見啦。咁但係隋朝嘅渠同埋長城嘅位置佢嘅 map 係啦，地圖需要你哋特別去留意一下嘅。另外有一題咧係問文帝一生係節儉勤政又有節儉美德咧，係啦。咁你都係爆事實，冇乜特別嘢可以講。但係駁論咧，你可以話啦，就係有人鬧文帝唔愛民，晚年不識百姓，不識倉庫，唔肯開倉賑災啦。咁然後駁論你可以從兩個方面入手。第一，關中糧食本來就唔夠，文帝本來都唔夠食啦，咁就唔關佢賑唔賑災事，係連佢自己都唔夠食啦。其次啦，呢個記載係唐朝嘅人寫嘅，係啦。咁唐朝人為咗自己嘅嗰個叫做統治嘅正當性啦，你推翻咗隋朝，咁你都要係抹一抹去踩一踩前朝，去令到自己係正當啲啦，係啦咁樣。咁好啦，今堂咧我哋大約咧就講到呢度啦，係啦。咁多位同學再見。